OK，就喺呢度啦，綠皮火車啊，係咪？睇下係咪可以上到去先？冇錯，係可以上到去嘅。啱有一部高鐵過，佢行得唔算太快喎，係咪？呢個應該睇下我睇唔睇到係咩車先？哦，呢個和諧號嚟嘅啫，唔算最快啦。好，咁我哋就上到嚟月台啦，睇見啊，佢哋呢種列車咧係會比較高身少少，因為始終佢開得唔係太快咧，佢唔會好似高鐵嗰啲咁扁咁長噶嘛。Hello， 各位觀眾大家好啊！又嚟到佛山南海桂城嘅第3集啦！呢一集咧，我會同大家嚟行下呢個附近比較出名嘅公園，係叫高鐵公園。咁當然啦，其實佢同高鐵冇乜關係，唯一嘅關係咧，其實就係後邊有高鐵行嚟行去嘅。嚴格嚟講，呢度係叫做火車頭嘅公園啊，上面擺住幾個好古舊嘅火車頭嘅。嗱，對於火車頭咧，我真係熟悉啦，因為我成日見㗎，即係未揸過火車都見過火車行嚟行去啊！我就成日睇住啲火車行嚟行去噶啦。佢有少少似喺海印嗰邊咧，咪亦都有擺住一個火車頭嘅。不過咧，嗰個感覺上俾我嘅印象就係嗰個咧修飾得多啲嘅，而呢個咧就更似而家用緊嘅火車頭。咁當然啦，而家用緊嘅火車咧，下邊呢一部分啊係會殘舊啲嘅，呢個係重新整過。咁見到呢個火車頭咧，上邊寫住係1998年大連機車車廠製造，上邊寫住大力2個字，咁睇嚟應該係好大力㗎啦。係有少少白色同埋紅色嘅，咁所以咧佢就叫做花老虎啦。佢總共行咗290萬公里啊！咁然之後喺公園嘅旁邊咧，亦都係2條高鐵喺度行嚟行去嘅。等陣有機會，我睇下拍唔拍到有高鐵行過俾大家睇下。咁然之後火車呢度咧係可以上得到去嘅。咦，真係嘅喎，可以上去。我哋上去睇下，大家幾耐未上過呢種嗱？我仲稱之為綠皮火車㗎嚇。我哋上去睇下。以前上火車咧，其實而家都係咁㗎嚇，仲係要扶住呢種慢慢一步一步行上去嘅。咁啊，前邊部分咧係火車頭，我哋就肯定唔入得㗎啦。呢一部分咧就係火車嘅車廂裏邊啦。而家嘅火車車廂，即使係綠皮火車也好啦，佢哋都現代化咗好多噶啦。譬如話有開水啦，咁當然而家呢個係唔用得噶嚇，佢電線已經掹晒，同埋有洗手池啦，係啦，咁啊呢個都係唔用得嘅。佢哋呢度咧將一個車廂啊，真嘅車廂啊，呢個係整到好似一個博物館咁樣樣嘅。咁上邊亦都寫住一啲火車嘅變遷啦。嗱，譬如話前面呢度介紹緊啊，應該係復興號嘅列車啊，大家有冇坐過復興號咧？我非常有幸坐過一次啦，一次咁大把去，應該係潮汕嗰邊嘅。咁我哋國家最初當然就係蒸汽嘅機車啦，呢啲機車我就真係未見過啦。咁啊，1804年機車建成啦，到後來嘅使用到喺運輸方面，咁咧到1956年。大連工廠就試製成功咗第一部自己嘅貨運機車啦。咁然之後發展就到內燃機車，內燃機車我就相對熟少少啦。因為我都成日見得到嘅嗱，譬如話右手邊呢一個啦，係啊，唔知大家有冇見過呢種係比較新型少少嘅，91年底就開始建成，然之後再慢慢往後發展就用電動啦。電動嘅車，而家好多綠皮火車咧，其實都仲係用緊電動嘅，咁啊，所以佢裏邊嘅噪音係會冇咁大嘅，冇以前咁大。再往前推少少咧，呢一種我亦都係見得比較多，嗰個車廂咧上邊係會好明顯寫住佢由邊度到邊度，同埋由綠色變成呢種紅色、白色嘅。咁啊，時間繼續往前推就嚟到高速列車咯喎，嗱。由98年開始就已經研製到呢種比較現代化少少樣子嘅高速列車啦。咁一路到呢種大家應該坐得多啦，和諧號去深圳就係坐佢噶啦。我當時咧佢喺京津城際高鐵裏邊試運行，後來咧就往返深圳，票價都唔平嘅，大家唔知仲記唔記得幾錢呢？嗱，直到依家最勁噶啦，19年5月咧。時速600公里嘅懸浮列車終於研製成功，話你個頭幾尖，好似一個火箭咁啊，係咪？再嚟就講下車飛啦，大家見過邊幾種車飛先？等我認下嚇。呢啲好似我都未見過啦，老老實實啦，我都未見過。呢種應該係好薄嗰種嘅，最舊式嗰種咯。
咁然之後嚟到呢邊咧，呢啲就見得多啦。譬如呢一個啦，係啊，呢一個係會去好多時候都會用呢一種票樣嘅，好似依家都仲係用緊嘅。咁嚟到依家咧，坐火車咧係唔使再換飛嘅啦。即係我都試過幾次大鄉里又要山長水遠去換飛咁，係唔使嘅啦。你直接揸住你個身份證，身份證係2代身份證喎，直接拍卡，好似坐地鐵咁啊，就可以入站嘅啦。我對上一次我忘記咗係唔係啊嚇？我唔肯定，因為疫情之後我淨係坐過一次高鐵嘅啫。佢直接就係你行入去戴住口罩嗰種喎，行入去佢已經掃描到你個樣，哦係你啦，咁你就可以入站。上邊仲會寫住由邊度到邊度你個名啦，各種資料嘅，好先進㗎啦已經。咁不單如此喎，以前大家仲記唔記得以前要點樣買火車飛？有冇試過喺香港翻嚟？嗱，我試過一次陪我阿叔，我阿三叔係香港人，接佢老婆，即係我阿三嬸啦，喺香港坐火車嚟到廣州火車站啊！哇，真係攞命啊！咁嚟到依家嘅話咧，你係唔需要再去火車站買飛啊！而家直接喺手提電話上邊就可以買到飛嘅啦。咁即使你話我冇手提電話都唔識用喎，我唔識啊，我字我都唔識。OK，咁你可以去一啲代售火車票嘅地方，好似係俾5蚊雞手續費，我忘記咗係咪啊？咁佢就可以幫你買一張火車飛嘅啦，好方便嘅，字都唔識喎。嗱，呢度勁啊！1998年嘅春運。當時咧，嗰啲人係咁樣上火車嘅，咁然之後到依家咧，大家好開心坐住火車，不單如此喎，仲可以喺上邊打麻雀同埋拉二胡添啊！咁確實㗎，而家嘅高鐵咧係舒服咗好多。譬如話，我哋面前見到呢種咧，應該係商務座嚟嘅，有一種獨立嘅座位啦。我都試過和諧號坐，即係去深圳嗰種啊嚇，和諧號坐商務座嘅，係真係幾舒服嘅。咁但係高鐵就未坐過商務座啦，貴好多嘅，貴好多嘅。不過坐高鐵有個好處咧，我就同大家分析下，我坐低慢慢講下。嗱，我哋比較一下坐火車、坐高鐵同埋坐飛機之間嘅對比啊。如果喺廣州出發，譬如話我要去長沙咁計咧，相對比較短途，其實我值得係去廣州南站坐高鐵去到長沙，咁係比較方便嘅。如果你換成坐飛機嘅話咧，飛機梗係快啦，係咪？肯定係快過坐高鐵嘅。但係問題係飛機係會晚點嘅，晚點嘅情況而且係非常之嚴重嘅。除非你話可能6點幾鐘去，咁就唔會晚點啦。前邊嗰啲飛機一路晚點一路褪到嚟。如果你係12點鐘嘅咧，你可能4點5點先至坐到飛機。都唔出奇嘅，甚至乎再惡劣啲咧，我聽人講啊嚇，試過係譬如話嗰架飛機應該係4點鐘去到嗰度翻嚟噶嘛，係咪？佢晚點喎，嗰架飛機去唔到嗰度，佢係要從 A 點到 B 點飛過去噶嘛，係咪？都仲未離開返回，係啊，4點都仲未到。所以嘅話咧，點解我哋要揀高鐵就係咁解啦？去譬如大灣區裏邊去湛江啊，或者去粵北啊、長沙啊，甚至乎武漢都好啦，4個鐘頭值得係坐高鐵嘅。甚至乎再長遠啲嚟講，去北京都好啦嚇，跑北京可能大概要8個鐘頭到啦嚇，可以選擇坐夜車喺火車上邊瞓一晚，咁然之後第二朝瞓醒就會去到北京噶啦。如果你坐飛機嘅話，都幾囉嗦嘅，係咪？而且你喺度機場嘅話，北京機場仲要翻市區，都需要好長時間嘅。嗱，至於我面前呢啲咧，就係火車上邊嘅座位啦。呢種座位咧，以我嘅認知應該係仲舊少少㗎。我對上一次曾經試過去潮汕，又去潮汕。我去程嘅時候咧，係坐綠皮火車，價錢非常之平，大概形式就好似呢一種㗎啦。咁下邊有個架嘅，呢個架我估應該係排氣口啩。當時咧窗口係唔可以打開嘅，呢個應該仲可以打開，即係呢一種仲可以打開，但係佢應該封死咗啦嚇。咁坐住喺個火車度，其實都 OK 舒服㗎，係啊。嗱，咁面前咧就係重新已經翻上以前一啲修鐵路嘅工人嘅情景啦。佢哋喺度掘呢啲鐵路。咁同埋咧，有時候佢哋都會對鐵路進行維護㗎。咁當然係專門揀喺夜晚黑運作啦。揼都幾響㗎。
佢哋可能會整下啲釘啊，修補一下各種咁咯。嗱，除咗啱先我哋睇嗰種火車咧，前邊仲有幾台綠皮火車，我哋都去前邊睇埋佢。原來呢個公園都幾多嘢睇嘅喎，唔似上次我哋去大沙頭嗰度咧，睇到淨係得一個卡車，而且上唔到去嗰種嘅，呢種仲可以上埋去。我哋又上去裏邊嗰個客車裏邊睇下綠皮火車，係咪真係仲係以前咁樣樣 ？OK， 就喺呢度啦，綠皮火車啊，係咪？睇下係咪可以上到去先？冇錯，係可以上到去嘅。呢架火車咧，呢度寫住啦，普快。咁佢之前應該係海口到衡陽，衡陽到海口嘅，衡陽到儋州嘅，爭啲讀錯字添。海口到衡陽，衡陽到儋州，我哋上去。哇，同我前2年坐嘅火車真係一樣，綠皮火車真係確實就係咁樣樣嘅。上邊有一啲座位啦，就係呢種有棉質嘅座位嚟嘅。咁亦都有一個少少嘅餐桌啦嚇，可以俾你喺度瞓下覺啊，食下嘢，擺啲嘢喺上邊嘅。咁但係通常咧，行李都係會擺喺上邊嗰度嘅咯，一啲貴重嘅物品先至會自己拎住嘅啫。咁梗係啦，俾人攞錯咗，就算人哋冇心偷你都唔掂啊嘛，係咪？仲有呢個報紙書刊啦，上邊係真係會擺啲報紙，不過當然依家唔擺啦嚇。大家睇下我似唔似喺度坐緊火車咧？真係好似模擬到一個真實嘅火車車廂咁嘅格局啊！包括連啲窗簾咧，嗰種跌落嚟嘅狀態咧，都係一樣嘅。咁同樣地，綠皮火車呢度咧，亦都係會有洗手嘅地方啦。因為火車有啲車程係會比較長嘅，有人仲會喺度刷牙洗面，咁亦都係正常嘅。當然亦都會有洗手間，但係而家洗手間肯定係唔用得噶啦。上邊仲寫住有人添，咁你覺得會唔會有人咧？有人就得人驚。好，咁同大家睇完呢個火車博物館啦，我暫且叫佢博物館、火車公園啦。接落嚟我哋就會翻去瀝江嗰邊，因為我個車停咗嗰邊，我都要翻廣州啊嘛。我哋又坐埋喺佛山另外一部比較新嘅火車，嚴格嚟講唔叫火車嘅，應該係叫有軌電車嚇。有軌電車即係話喺露天上邊行嘅觀光嘅嗰種車啊，你就當係地鐵啦嚇。從呢度過到去嘅話，大概用步行要20分鐘到嘅。好，咁我哋又翻。咁喺公園呢度咧，亦都見到有高鐵啱啱經過，嗰個應該係和諧號嚟嘅。落呢啲火車咧，真係要好小心，特別車。嗱，講起中國嘅火車歷史啊，不得不提一個人啦，詹天佑先生，係啊，就係我哋廣州人啦。佢呢度資料咧就顯示佢係公元1861年生於南海嘅，咁但係佢嘅故居咧就確實淨係喺荔灣區嘅啫，大概逢源路嗰度附近啦嚇。而家仲有開放嘅，係可以入得到去睇嘅。喺呢個角度影相咧，好神奇嘅。如果你啱啱見到有架高鐵喺度經過，下邊又見到一部綠皮火車咧，嗰種時空交錯嘅感覺咧，非常之強烈嘅。我聽到聲好似又準備有火車經過咯。點解我咁中意睇火車嘅咧嚇？睇下係咪先？應該唔係嘅。嗱，唔緊要嘅，等陣我哋翻去南海有軌電車總站嗰度咧，應該叫做三山站啊。咁喺嗰度亦都係可以更近嘅距離睇見你嘅高鐵咧喺你面前行過，更矮嘅睇得更清楚嘅。我哋而家啱啱就同大家睇完一個古舊嘅火車博物館啦。我哋而家又嚟到呢個地方咧，就係一個高鐵嘅橋底下邊啊。咁喺我左手邊上邊呢個橋咧，就係往西邊去嘅，而我正前方咧一路去就會去到往北行，去武漢啊，去湖北啊，去北京嗰個方向嘅。而至於我右手邊呢個方向咧，係翻去南站方向嘅。我哋喺度等下睇下有冇貨車過啊，係有嘅，係有嘅。嗱，然之後呢一個方向咧，喺呢前邊呢條路行過去，就會去到南海城軌1號線嘅總站三山新城北站。喺呢度係可以一路翻去瀝江啦，甚至乎唔好講啦，有火車過，啱啱有一部高鐵過，佢行得唔算太快喎，係咪？呢個應該睇下我睇唔睇到係咩車先？呢個和諧號嚟嘅啫，唔算最快啦。佢應該係啱啱喺車站開出嚟，而家去緊遠處。
去邊我梗係唔知啦，係咪？咁喺金仙嗰度咧，就啱好有火車經過啦，睇得冇咁清楚。我哋再往前行少少咧，係會睇得更清楚嘅。然之後我哋會喺呢度坐南海有軌1號線翻去莒江嘅。又見到一部有藍色嘅車經過，呢個應該係復興號啊，佢翻緊南站嘅。睇見車唔算極長嗰種啊嚇。好，咁啊，火車就睇完啦。我哋會喺呢度坐有軌電車翻去嘅。咁呢個有軌電車咧，淨係1期嘅。據說咧，佢最終係會去到廣州南站嗰個方向嘅，係咪好巴閉咧？好，睇下佢車飛先。首先咧，我哋而家所在位叫三山新城北站啦，係1號線。咁佢以後咧係會開到沿住文漢湖公園啦，一路去到林嶽東嘅。咁林嶽東咧，其實就係佛山地鐵2號線嘅總站嚟嘅。然之後我哋咧，佢嘅票價分成幾種㗎，2蚊、3蚊、4蚊。咁最貴4蚊，佢唔同話廣州嗰個有軌列車啊，2蚊全程都坐晒嗰種啊。不過呢個係會相對長少少嘅。最終我哋翻到莒江就應該係4蚊一張飛嘅。咁我哋上到嚟月台啦，睇見啊，佢哋呢種列車咧係會比較高身少少，因為始終佢開得唔係太快咧，佢唔會好似高鐵嗰啲咁短咁長噶嘛，係咪？咁同埋呢個有軌列車咧，佢係會有大概2/3嘅路程咧。哇！啱啱喺度見到有部和諧號經過啊，繼續講翻。咁佢呢個列車咧係會經過大概有2/3嘅路程咧，係喺架空上邊行㗎。咁啊，剩低嗰啲咧就會喺地下行嘅。咁啊，通常都喺後邊先喺地下行㗎咯。咁車廂咧並唔係話太長嗰種啊，只係始終佢需要運載乘客並唔係太多嘛。而且我哋廣州地鐵咧有好多卡車4、5卡咁，佢呢度咧係有3個車廂嘅啫。喺呢度亦都可以望到車尾嘅部分嘅。好，咁我哋等開車。我羊城通咧，大家見到又冇乜錢啊。咁而家咧充羊城通係好方便嘅咋。首先咧，你撳充值啦，打一個 app， 然之後咧揀錢，咁啊揀10蚊啦嚇。撳立即支付，我係揀微信嘅，你可以揀 Apple Pay 啦，或者支付寶。我通常係會揀微信嘅。然之後一點之後，咪跳出付款頁面咯噃，再撳一撳。咁咧，基於 Apple 咧已經推出咗呢個面容解鎖功能，剛才已經成功面容解鎖啦，所以我嘅羊城通就馬上充到值㗎咯噃。嗱，大家睇下價錢，仲未變化到啊！佢等陣就會變㗎啦，呢蚊呢個9蚊3毫呢度變成19蚊3毫嘅，係咪好方便咧？咁坐呢個有軌電車咧，你可以有3種支付方式㗎啦。第一種係用銀聯卡或者 Apple Pay，其實同一種意嚟嘅啫。好似仲可以有random 即係隨機嘅折扣㗎，成個行程4蚊雞，我哋 random 可能減3毫、2毫、5毫，咁呢個係隨機嘅。當然你可以俾現金啦嚇。仲有一種辦法就係好似剛才我咁用羊城通，因為我羊城通咧已經擺咗一個 Apple Watch 裏邊㗎啦，只要一掃嘟咁就可以入到站咯。不過有樣嘢我唔係好清楚，就唔知道佢係咪可以有打折咧？等我翻去查下資料先。好，咁我哋準備開車啦。成個行程翻到去大概係20分鐘左右啦。咁啊會翻到莒江㗎啦。莒江咧亦都係在建中。佛山地鐵3號線嘅交換站嚟嘅。嗱，而家鏡頭嘅正前方咧，大家見到嘅叫三山森林公園啊，亦都係我其中一個對於南海桂城呢邊比較熟悉嘅一個公園嚟㗎。大概佢就會去到百富路牛奶公司嗰度附近啦，唔知大家仲記唔記得百富路牛奶咧？
過咧，呢個有軌列車幾得意㗎嚇。佢喺舊年嘅9月份開始運行啦，但係咧開咗之後嘅第2日就已經出咗問題。咁啊當然唔係大事情嚟嘅，已經運行唔到啦。啱先咧我上嚟車嘅時候咧，亦都見到有好多玻璃咧係裂咗㗎。咁大家要知道喎，我哋國家依家基建設施咧，其實已經好發達㗎啦嘛。出現呢種情況咧，實屬罕見啊嚇。咁啊還好啦，因為始終佢呢條輕軌咧唔係話行好多人嘅，唔係話有好多乘客要坐嘅，咁啊影響唔算太大。如果你話地鐵係咁嘅話咧，哇咁啊真係濕滯啦。好啦，咁又同大家玩足一日啦。呢度南海確實係一個好地方，好多旅遊景點亦都有好多嘢食啦。當然今集我哋食嘅嘢會比較少，因為時間比較緊迫，我淨係1日完成嘅啫。咁我就約定你下集見啦，拜拜。